美妮結婚喜雙飛，巴黎嘴爆老公啊！美妮錯定老公錯？其實最錯係隻狗仔。至於最幸福啦，就梗係新晉人妻美妮啦。同大9歲嘅髮型屋老闆，今個月21號拉埋天窗，豪擺30圍。佢哋早排仲飛咗去巴黎影結婚相，甜蜜情濃，追足1年份，仲有驚喜添。我等咗佢5年，佢而家先同我同婚啊嘛。有心就唔怕遲嘅，今次老公真係落足本噶。影嗰 part 咧就 sponsor 嘅，即係個攝影師。咁但係即係順便去玩啊，即係酒店住宿全部都要自己噶嘛。攝影師去巴黎旅行，起碼都要10萬以上噶啦，已經。仲話結完婚再飛去馬爾代夫 honeymoon 不設防嗰隻添。咁希望你哋帶刀人翻嚟啦。